大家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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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哋係大家好，我哋係學生會，我哋係學生會，我哋係學生會，我哋學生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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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學生會。大家好，我哋係學生會。林露啊，你覺得你過去一年咧講得最多嘅説話係咩呢？放曬分喺林露、青嬌和思雅老師。冇錯啦，我哋過去一年咧，大部分小息都落咗教研室度揾老師啦。其實除咗顧問老師為我哋學生會付出好多之外咧，我哋15位幹事咧都付出好多㗎喎。係啊，佢哋嘅付出之間嘅包容、互相嘅關心，都係我哋最感動同埋最欣賞佢哋嘅地方。咁喺度咧，我哋就再一次多謝學生會嘅顧問老師啦，同埋各位幹事喺過去一年對學生會嘅努力付出。子皮啊，做咗一年學生會文書咧，你覺得你有咩進步啊？我覺得最大嘅進步咧就係打字速度快咗好多啦。係啊，我哋今年都打咗差唔多成20份會議記錄啦。我覺得我哋可以成為呢個 Microsoft 嘅達人啊。係啊，希望下一屆嘅文書咧都會好似我哋咁樣啦，經過1年嘅磨練之後咧，都會有所進步同埋得着嘅。加油！大家好，我哋係財政。可能我本人比較慢熱啦，所以喺第1、2次開會嘅時候咧，都會特別緊張。但係好彩各位幹事都會互相幫助，令我好快適應到。而今次做學生會咧，令我學識到好多嘢，例如就係點樣可以數錢數得快而準。當我知道 partner 係低 form 嘅時候，我都好擔心㗎，驚好難同佢溝通。我個人比較善忘啦，成日都唔記得入數，好多謝我 partner 嘅包容。希望下一屆嘅財政會做得好好。我會努力㗎啦，俾心機啊！咁咧，我哋就想借呢個機會啦，去多謝陪伴咗我哋1年嘅學費編輯小組啦、顧問老師啦、李淑儀老師啦、樂高印刷公司嘅鄭小姐同埋 Chris 啦，跟住仲有俾我哋訪問嘅新老師啦、Lisa 啦，同埋我哋寫錯咗佢個名嘅黃以興先生。咁我哋都好想喺呢度鄭重咁同佢講聲對唔住啦，對唔住黃以興先生嘅。咁我哋喺呢一年咧就學識咗好多嘢啦，咁就譬如就係做錯事要認啦，大字企定啊，咁仲有就係點樣用文字去表達自己啦，同埋要把握時間啦，仲有就係用有限嘅資源去表達無限嘅創意。係啦，我哋辛苦咗1年嘅成果咧，就係將呢個學費嘅散亂嘅稿啦，大家睇下，咁就變成咗噔噔得啦，學費古裝嘅學費啊！咁我哋就希望咧下一年嘅學術咧就可以做得比我哋更加好啦，同埋做一本適合大家嘅學費嘅。加油！加油啊！大家好，我哋係康樂。做咗1年康樂啦，我最大嘅得着咧就係學咗點樣同人溝通啦，同埋協場嘅。我係學生會裡面最細嗰個啦，開頭個個都大過我啦，我都唔識點樣同佢哋溝通。到咗依家佢哋個個幹事咧都教我好多處事嘅方法，到咗依家我哋都唔會再協場啦。同埋我都學到好多嘢啦！喺呢1年裡面，學生會搞大大小小嘅活動，喺處理各方面嘅問題嘅時候，我都會學識以全體嘅學生啊、老師嘅角度去出發，而唔係以自己個人嘅角度去出發，同埋學識點樣同大家處理各方面嘅問題同埋合作。最後，希望下屆康樂會帶更多歡樂俾大家。多謝康樂最強！大家好，我係學生會嘅聯誼啊 ，hello。咁咧喺呢1年入邊咧，基本上都好開心嘅，同咁多位幹事相處都好融合啦。由初時大家唔係好熟，但係慢慢都即係了解對方啦。最困難嘅咧就係揾店鋪嘅過程，原來係比想像中難嘅，但係最終我哋2個咧都好順利咁樣完成咗。咁最後咧就要希望新一屆嘅聯誼會比我哋做得更加好啦，多謝。下列支筆8個8，下列支筆芯4個4，熒光筆3個3，標紙筆6個6。哇，好勁啊，細媽你！你問咗咁耐，唔好再問啦。究竟你做咗1年總務學咗啲乜嘢呢？我培養到自己嘅責任感啦，同埋更加了解到同學嘅需要咯。而我咧就學到點樣訂貨啦，同埋咧做事更加有條理啦。咁希望來年嘅總務啦，即係你啦，辦嘅文具售賣可以更加切合同學嘅需要啦。好， 1、2、3，文具萬歲！我哋係宣傳，做
做咗學生會成年啦，或者同學都未必認得清楚邊個 post 打邊個 post。不過其實我哋每一個幹事做起事上嚟都勞心勞力啦，默默咁撐起晒成個學生會。老土啲講句啦，真係一個都不能少㗎。最後啦，我哋身為宣傳咧，都喺度呼籲一下，請多多支持學生會，幹事們 I love you！耶！喺過去一年咧，唔得。Form 7A Form 7A 林路青嬌和思雅老師和思雅老師和思雅老師。可能由於我本人比較慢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加油！開始未啊？我哋係學生會。大家好，你1、2。你問咗咁耐，唔好再問啦。究竟你一年做咗總務，究竟學咗啲咩咧？咁我學到咧就究竟一年你做咗總務，究竟學咗啲乜嘢咧？我學到咧，我其實大家好，我哋係咩啊？sorry， 我咁今年咧，我哋最大得着咧就係學識咗做事咧，唔可以食古不要學識變通。仲記得咧上學期嘅教師日啦，係經師日啊。